提示，2個半鐘其實係一定唔夠玩噶啦，所以全日啦。呢度地方超大，音樂角落都係夜玩嚟噶。而呢度就係自助餐區啦，等我哋去呢套先。自助餐係由11點半開始，之後就會全日供應噶啦。係咪好好呢？但係都係玩嘅先啦。呢度有運動 game 啦、音樂 game 啦，哇！仲有好多賽車 game 啊！射飛球先，哎呀唔中添。呢度仲有射箭同埋槍擊，好特別嘅騎馬機啊！哇，好大嘅跳舞機啊！等我陣大顯身手啦。而家嚟就係 Mario 賽車啦，可惜佢壞咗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唔知會玩幾多次啊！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嚟玩碰碰車啦，982cm 就可以玩噶啦。Let's go！ 雖然地方唔係好大，但我哋都玩咗6次以上啦。衝啊！揸完車，玩下啲經典遊戲先。將手部運動先，睇我幾快！騎馬機終於冇人啦，哇！但係好高啊，其實佢仲可以好快噶。哈！你睇我哋兩個，蹦蹦蹦蹦蹦！哈！渣男，我好嬲啊！快嚟台啊！再嚟咗好多間麻雀房，各位長又可以盡情玩啦。有上下層嘅打機房，喂，夠鐘啦，4幾咯！俾你睇下你嘅菜單啦，玩得啊！隨時就去食翻一隻雞髀啦，仲有冬瓜茶同可樂啊！佢嘅炸雞同扇貝真係唔錯噶，我食咗好多隻添啊！而大哥哥姐姐，夜晚仲可以嚟翻飲幾杯添啊！真係好滋味啊！你而家再玩過啦，唔玩就蝕晒啦。雖然呢個滑梯同攀爬活動係比較少，而且就係得小朋友玩得咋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多機打先係最重要噶嘛。跟住我哋一齊試下比賽啦。Challenge accepted， 係記得撳鐘啊！你行快啲啦，妹！玩完咁刺激嘅嘢，等我哋悠悠閒閒去探下小貓咪啦。呢度嘅貓真係好多啊，仲有丁滿添啊！除咗陪佢哋，仲可以買貓糧餵佢哋噶，好 Q 啊！哇，呢度啲貓咪又 Q 又溫柔，好得意啊！睇完喵喵，跟住睇烏烏啦！哇，呢度啲狗仔真係超熱情啊！本身我叫阿媽買咗個40蚊嘅零食，點知我自己唔敢餵啊！玩到咁上下，出去食個 T， 再返嚟揸車啦！呢個係卡的車嚟噶，真係超刺激啊！你哋聽到我哋嗌得咁驚，其實我哋係玩緊6D 影院啊！尤其是係呢個礦山大冒險，超級推介啊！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建議全部戲都睇晒佢啦。再嚟打保齡，玩下 VR， 在呢度玩下，嗰度玩下，咁就用咗好多個鐘啦，真係超級忠實啊！哦，估唔到牛我都有得騎啊！唔好跌我落嚟啊！臨走前梗係食多2隻雞髀啦，真係好正啊！再上台同阿妹打多2場，就夠鐘走人啦，拜拜。